細佬啊，尋日響火警中，成棟大廈得人走晒落街，淨係得你死蛇爛鱔咁攤喺度。如果啲火真係燒到埋嚟，你點算啊？老豆唔使咁燥底喎，尋日測試啫嘛，我已經預判到佢係假㗎啦。仔啊，你聽到火警鐘響，一定要走啊，知唔知啊？嗱，今日要講清楚，真係走火警嘅時候啊，個規矩係乜嘢？如果真係火警，一定要帶啲乜嘢？我知要帶電話、門匙同埋濕毛巾啊嘛。細佬，你今次咁醒目嘅？但係帶嚟做咩啊？坐低啦，原來你係懶醒。手機係俾我哋求救嘅，濕毛巾係俾我哋逃生嘅時候揞住口鼻，而門匙就係如果出面有煙，都可以俾你即刻翻返入屋企度等待救援。喺我呢個樓層，如果你要走火警嘅話，行邊條路逃生？我知喎，走廊都有防煙門，推開門去到安全嘅地方就係逃生嘅途徑啦。咁如果我哋行下前邊好大煙，咁點算啊？咁就要執生啦，盡快翻屋企等待救援。誒，邊個咧嚇？ Hello， 大家好啊，蔡太你好啊！今日消防處莊 Sir 嚟巡視啊，大家好。同埋法團主席叫我順便派個防災應急包俾大家。正啊，有嘢玩！正經啲啦，唔係俾你攞嚟玩㗎，你嗰個係防煙頭套，仲有滅火氈、滅火筒，同埋獨立火警偵測器。嗱，平時我哋要將佢擺喺屋企適當嘅位置，一有咩事就拎出嚟用，咁就最安全啦，嗬！你哋一家都咁有逃生意識，真係抵讚啊！聽日我哋會做多次火警演習，到時見啦。記住做好多重措施，防災先至萬無一失。